喺停車場呢，一樓沿住天橋過對面就係 Legoland 酒店，好靚啊！點解會有森林家族嘅？好多嘢買喎呢度，越嚟越精神喎！未入個樂園已經好似入咗樂園咁咯。哇，到啦到啦！靚靚緊唔緊張？唔緊張。喂，停一停，影張相先。哇，好靚啊！原來 hotel 呢係喺呢個樂園嘅入口對面，好期待啊！哇！靚靚，睇下爹哋 check in 成點先。淨係酒店已經好多嘢玩喎。呢度仲有個 shop， 呢度有得寄 postcard 喎，有 Legoland 嘅 concept。哇，好癲爽啊！呢度點算啊？大把錢使喎呢度，冇位啫，唔係冇 yen。哇，搞唔掂喎，真係影唔晒。喂，仲有得刻名啊！呢度可以刻名啊，唔知要等幾耐咧？睇下先。要買呢啲出邊冇㗎。名古屋限定㗎？唔係Legoland。哦，淨係 Legoland。之前佢個叔叔就送。上咗去擺嘢先。哦，好啦。開到8點㗎。死開到8點啊？咁嗰啲小朋友室呢？10點啊？正喎！遊樂設施開到10點啊，小朋友嗰個。啊死啦！未上房已經癲咗啦。好啦，我哋上去 check in 先啦。啲團友癲咗啊！我哋而家上房睇一睇先。而家呢啲團友話要book 多一晚。要 book 多一晚喎，啲團友話。睇下上到去睇下係咪真係有需要。哇！好激啊！淨係個 lift 已經。佢話有小朋友床啊，佢哋嗰度應該好大間喎間房。哇！呢度望落去都好靚啊！我哋係國王主題嘅房呢，所以係6樓嘅。我朋友係5樓，我唔記得咗佢嗰個咩主題啦。連啲地氈都好靚啊！我想知道點解佢哋睇完間房話要住多一晚。哦，原來有個小朋友嘅碌架床，呢個係6歲以上嘅呢就瞓上格，2歲以上呢就瞓下格，好搞笑啊！喂，有得睇電視喎。呢個呢就係我住過嘅朋友話俾我聽呢，要喺個房入邊有啲 check point， 跟住之後呢可以解鎖到呢個密碼，入邊就有神秘嘅禮物。好大嘅衣帽間，跟住呢
洗手間 LEGO 佈置，哇個浴簾都好靚啊！噔噔，冇特別，正經正常。啊，原來呢度啲包裝係唔同嘅，我以為冇乜特別。呢度有支 hand cream， 呢個一定攞走㗎啦。邊個打乞嗤？有4支水啦，呢個係 Legoland 嘅咖啡同埋熱朱古力。電話好可愛啊！呢啲全部會俾我攞走喎，呢啲勁得意咯。跟住就係呢個啦，呢個呢係要喺間房嗰度啊，揾晒啲答案呢，咁然後就有齊4個數字嘅密碼，就可以開到頭先個夾萬，咁就攞到嗰份禮物㗎啦。好豪華！哇！我哋呢度一望落去就係 Legoland 嘅入口啊，好靚啊個夜景，反光添。呢度試下呢個電視有冇特別嘢先。哦，好多 workshop 㗎喎，真係有 LEGO 卡通片睇喎，電影啊！哦，好開心喎！好多嘢睇喎，唔怪之啦，好得意啊！唔好話小朋友啊，大人都好 high 啊！呢度好誇張啊！呢個係餐廳。揾唔返我個仔啊！呢個係酒店2樓嗰個遊樂場啊，真係開心啊！小朋友。哇！有個機喎，睇電影。咩嚟㗎？哦，好似出邊好少見喎，呢啲係嘛？呢個靚喎，用個 LEGO 成個 LEGO 人。係喎。呢個真係好得意喎！呢啲又係呢度限定定係出邊都有？呢個彩虹人都好靚。呢個係幾搞笑，個帽仲有得開喎。呢啲係 Legoland 限定款啊！有少少想為咗呢個鐵罐買呢個。個地下係咩 number 喎？1357啦。咁我哋就係5哦啦。，你係5，咁你攞支筆寫低佢你啲喺個台面嗰度。唔知維維識唔識咧？要有英文啊？有英文嘅背脊。冇問題啦。5，你寫南米啊？其他係咪房㗎？我哋係睇。邊度啊？你喺邊度揾到啊？
佢話你個 treasure box 上面係咩？就係青蛙咯。青蛙就係揀衫啊！嗯，布屋嘅入口文字係咪呢個啊？嗯，呢個係咪文字嚟㗎？ 3個、4個、5個。唔係呢1、度2、3、4。呢個皇冠。你俾我睇睇先。你喺後邊咧有 English。哦，係咪呢個啊？你睇下。呢度係咪咯 welcome 咯，how many letter 啊？ 1、2、3、4、5、6、7。咁每個人都係7㗎啦。係啊，一定一樣。 7。 6、7。跟住呢個就係 Kids Play Area，我見到歡迎安瑤鴨雞。哦，邊個啊？下邊2樓嗰個1、2、3、4、5，我記得。5、3、4、4啊，有機會。係啊，過嚟睇下。有冇5、3、4、4？啱嘅。竟係3啊。應該係個 answer 係三3然啊。哦，3、3、4、4。Minecraft 啊。有女孩子中意一嘅，定係一個男嘅。跟住咧，再俾我睇下呢個， Minecraft 好靚喎！好唔好玩咧？好玩啊！好開心喎個早餐，淨係 BB 嘅嘢食都有提供，呢個真係要讚一讚。呢個係粉嚟嘅，跟住攞埋一大扎一大件。我哋今日入完啦喎，琴日係7號，今日換咗啦。佢哋咁快可以一齊嚟。今日冇之前咁好太陽啊，所以好凍啊！今日體感溫度係0至2度啊。Hello， 好得意啊！呢個 BB 世界係咪逐層 layer 咁啊？我哋而家係邊個？呢個。呢個即係世界中のレゴブロックの工場と同じ機械を使ってファクトリーオリジナルのブロックを作っています。ここからは自由見学のお時間となります。どうぞ。原本就係呢啲豆。下から流れてくるブロックはまだ温かいので1日お休みさせてから次のマシンへと運ばれます。
你攞啊？可以用㗎。係啊，每人有一粒紀念品。Ninja bro. I want ninja. 冇呢。你中意呢個啊？係喎，點解冇公仔？琴日見到佢之後中意咗佢，佢仲要扭 pat pat， 枝豆好正，係咪枝豆嚟？呢隻得意啲喎。隻啲算啊！少少貴。邊度啊？嗰度咯，玩過嘅。哇！真係好多嘢玩喎，仲有入面喎，仲有嗰度入面喎，你睇。邊個話好細啊？哇！嗰度就有星際蜘蛛喎。拎過嚟睇下。哇！準備濕身啊！有埋伏，有埋伏！哇！濕晒呢條友啊！現色斑斑。濕晒。好驚啊！認住佢，認住佢。好激啊！濕晒，俾我影下你個身先。哇！嬲咗㗎嘞喎，正喎，排緊隊都有得玩呢個。哇！又集齊咗一個特別版啊！哇！咁真係要再買個 box 裝住。哇！好多啊！哇！哇！喂，唔係唔夠啦！佢講夠啦！哇！我哋冇夠呢樣嘢嘅。誒，早啲我哋再食啊！我頭先好辛苦攞咗好多去食嘅咋。哇！
雪糕，你睇呢個都。如果咧你開錯咗咧，你就會全部跌。哇！雪糕咁樣威㗎嘛？好好味喎！哇！好多手啊，好多手啊！跟住即刻攞。哇！喂喂，で消火活動を向かっていきますよ。お待ちください。Thank you, please。いちご車さんもおかえりなさい。操作の中でお待ちください。係咪鬆咗啊？你有冇鬆啊？我幫我鬆咗啊！你喺呢邊動画スムーズに進みます。ミニフィギュアのお星さんが出てきたら消火活動完了の合図です。ホームに戻ってください。呢啲薯條咧係 LEGO 款嚟㗎，嗱，仲有呢個正方形，好靚啊！哇，好勁啊！你咬埋呢個，好得意啊！我想 keep 翻個盒啊，希望冇油咯。好靚啊，連個紙巾都。老公揀呢個咪揀得好啊！係啊。但係應該唔會得啦。呢個係咁樣嘅喎，係嘛？同埋個 pancake 係咪喺呢個度？喺上面啊！我話佢啊，呢個係我個兒童餐咯。睇下等先攞，做嘢攞出嚟。哇！哇，好得意啊！有個樣㗎。係啊，好好食啊！得意啊！我個腿啊！呢個都好得意啊！呢個 burger 都係 LEGO 樣㗎，靚到你咧坐呢度啊？又 keep 唔翻張紙喎。你個姐姐媽咪。呢個 burger 係咁樣，多謝啫。得意啊！唔係好核突。哦，是石。唔係啊，吸住件衫。會唔會甩㗎？哇，好得意啊！冇得㗎，幾得意呢個。呢個係 video 嚟嘅，哇！好靚啊！好爽啊！但有鯊魚食。犀利喎呢隻！點解有佢哋兩個嘅？玩得好開心啊！唔捨得啊，唔捨得走啊！いってらっしゃい啦！
Legoland Japan will be